喂，大家好，今期嚟幫大家試下車。今期就係蔚來嘅 ET5T 同埋 ES6，唔係廣告，純粹嘅個人觀點。咁中意嘅就點個讚 ，subscribe 我哋。首先呢，嚟一段 ES6嘅運動模式先啦。這裡是運作模式，321走。係咪好有感覺呢？咁其實呢 ES6 嘅運動模式呢係完全唔舒服嘅，甚至當時坐副駕駛嘅我呢係直頭想嘔添嘅。好，咁同大家講一講我哋試嘅感覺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呢蔚來有一點就特別好嘅，就係可以直接換電，咁啊省卻咗充電呢一點啦。咁佢係非常之好嘅，但係呢，其實裡面都會有個弊端嘅。假設今日我換到粒電，換咗一粒壞電翻嚟呢，咁就好大鑊啦。因為呢，其實佢每一次換電呢都要俾錢嘅，即使你去租嗰嚿電都好呢，你都係要俾錢，俾翻個電費翻去嘅。咁如果你換到嚿壞電呢，其實即係代表住你換完粒壞電，俾咗嗰幾廿蚊出去啦。咁跟住，但係其實你係用唔翻嗰個錢嘅。咁講一講整體嘅感覺啦。整體嘅體感呢 ES6 同 ET5T 都係坐得舒服嘅。ES6 雖然大，會有更加好嘅體感，但係我自己覺得就ES6 個車體更大嘅情況之下呢，我反而更加難去操控呢架車。咁 ET5T 相比起嚟雖然細架啲啦，但係比 ES6 呢，我反而覺得我自己中意 ET5T 多啲嘅。兩部車嘅功能其實都係差唔多。咁有自動泊車啦，有 3D 泊車輔助啦，有輔助駕駛啦等等啦。咁車機嗰個界面都好睇嘅，咁成個內飾嘅設計呢都係唔錯。咁值得一提嘅呢，我覺得就係呢個智能駕駛啦。咁其實呢個銷售大哥呢，一開始呢，佢演示咗一段智能駕駛俾我哋睇嘅，咁但係我哋呢就冇拍到。具體嘅情況呢，就係呢。咁嗰陣咧就開咗個智能駕駛啦，咁前面有人。咁呢個大哥咧就話蔚來嘅自駕係唔需要操控都可以自己剎車讓行嘅。咁啱就有人行過呢個行人道啦。然後咧蔚來嘅自駕的確係剎到嘅。雖然我都幾肯定呢個銷售大哥佢隻腳咧已經放好喺嗰個剎車嗰度，咁啊準備急剎嘅。另外咧就係自駕開緊嘅時候咧，咁其實佢都會自己變車道啊，諸如此類啊咁樣嘅功能性好係幾好。不過我自己就覺得都係唔建議大家太過依賴自駕呢樣嘢咯。始終唔好將個命仔交俾個機械啊嘛，命仔呢樣嘢自己握喺手上面。咁成個體感我覺得蔚來唔差嘅。除咗 ES6 個運動模式之外呢，我覺得真係體感超級無敵差。但係 ET5T 嘅運動模式會好唔少嘅。咁可能係因為新款啦，同埋佢本身個車體較細啦 ET5T，咁慣性可能冇咁強，所以就會好啲嘅個體感。我哋對 ET5T 呢就比較有興趣，咁所以就打探咗 ET5T 係咩水位啦。其實佢就30個嘅，接近31啦。咁佢租電池嘅 version 咧就會再減10.8嘅，咁其實 total 購埋就差唔多18個咁樣啦。咁佢前2年免息，第25期開始咧就可以全部清晒佢咁樣嘅。咁首付都係5000嘅啫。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嘅呢個價錢嘅話。好啦，咁蔚來嘅車呢，今日就講住咁多先。咁我哋之後都會睇下可唔可以約到其他品牌嘅電動車，介紹下俾大家睇下我哋自己親身落去坐落去嘅感覺係點樣樣啦。咁今日就咁先，拜拜。